What's up？ 今日要開嘅呢一隻玩具呢，當然就係 Civil War 入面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角色啊！睇下 Captain America。有別於以往 SHF 嘅包裝設計呢，今次呢一個盒面呢，就採用咗內戰入面最大嘅矛盾衝突，就係 Iron Man 同埋 Captain America 啦。用一個比較漫畫風格咧，就係畫翻佢哋嘅造型出嚟嘅喺個盒面嗰度嚇。盒嘅側面咧就擺咗美國隊長嘅嘜頭啦嚇。今次呢一個 figure 係用呢個 3D 技術去做佢嗰個面相嘅。之前咧大家睇官圖咧都有好大嘅爭議啊，覺得佢呢一個面相係咪做得太長啊，或者做得似唔似啊？咁轉頭打開嚟睇，你係睇得清楚啲㗎啦。盒背啦，咁呢啲全部都係官圖嚟嘅，其實唔講太多啦。如果想真係仔細睇下嘅話，自己上網去抄翻啲上嚟睇啦。OK， 今次呢隻嘅美國隊長 figure 咧，就相比起 Age of Ultron 嗰隻就少啲配件嘅。手如果連埋嗰對拳頭嘅話咧，咁今次加埋總共有4對，分別有一對放鬆狀態嘅手啦，有一對掉盾嘅手啦。咁啊，但係你睇下，我呢一對掉盾嘅手呢個位咧有少少 set 啊。上色嘅時候揩多啲油咯，而家呢個位有少少 set 啦。咁呢一個手咧喺嗰個手心嗰度咧就有個 L 字嘅，兩邊都有噶。個 L 字我哋做咩嘅咧？咁基本上就俾你做嗰個掉盾嘅姿勢嘅時候，呢有個配件可以加落去嘅。咁轉頭再講解啦嚇。咁另外有一對揸盾嗰個拳頭啦，咁呢一個位就基本上係接駁落去個盾嗰度嘅。轉頭亦都可以同大家講解一下啦。美國隊長佢個象徵啊，佢個盾啊。咁我今次呢一個盾咧，一般啦 QC 上色有啲位都唔係特別均勻嘅，睇下好似呢啲邊位突然間啊深色咗啊，呢啲位又有少少積油啊，同埋揩啲毛添，仲都要揀多幾盒睇清楚啲，因為都幾容易中招。如果唔係，咁喺呢個盾後面咧就有4個窿嘅，咁分別係做乜嘅咧？平時唔戴嘅狀態咧就可以俾你加翻條帶落去嘅，就好似而家咁樣加俾大家睇下。OK， 係啦。咁啊，平時唔戴嘅狀態嘅話咧，就可以加翻條帶啦。咁嗱，呢個配件咧就我嚟俾你我嚟掉盾用嘅。咁啊，頭先我咪講過喺個手心咧，咪有個 L 字嘅，個 L 字就可以愛嚟加喺呢個位置。咁呢度咧有一個半圈嘅位咧，就愛嚟套喺手腕個關節嗰度嘅。咁而最後尾喺呢一邊咧，就係可以掹嗰條帶之後插落去個盾嗰度，咁就可以黐實佢，令到掉盾嘅時候咧就唔會揈下揈下咁啦。當你想揸住個盾嘅話咧，加呢一嚿嘢就係喺嗰個手臂嘅位置嘅。咁而另外一個咧就係用嗰個拳頭啊，咪有個拳頭可以揸住條帶嘅，咁就令到佢可以更加鞏固喺嗰個手嘅位置。而最後尾咁呢一嚿用我嚟做咩咧？呢一個基本上就係加喺個背脊嗰度用嘅配件嚟嘅。咁2個窿呢邊咧就係你可以掹條帶出嚟之後咧，吉落去個窿嗰度啦。咁而一條嘢呢一個嚟做乜嘅咧？就係我嚟吉喺Steve Rogers 個背脊嗰度，轉頭示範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跟住就係睇下個頭雕啦。呢一個就係冇戴面具個樣。我個人認為咧，冇戴面具係好睇過有戴面具㗎。而對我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個雖然 3D 打印啊嚇，望落去感覺都似係 Chris Evans 嘅。真係比我想象中係好㗎。因為初睇官圖嘅時候咧，就覺得佢個面型係太長，但係而家你睇實物咧，我就覺得係 OK 嘅，即係 proportional 嘅，係啱比例嘅。OK， 咁跟住落嚟就睇隻 figure 本身啦。我呢一隻咧對眼唔知點解，其實咧佢係望前面㗎嚇，但係因為佢個面具個影咧，借搞到佢成日都好似咧係望咗去側邊，好似有少少斜視嘅感覺啊。不過正如我所講啊，呢一隻 figure 咧，因為用呢個 3D 技術去做咧，我覺得係上鏡靚過實物嘅。尤其是當你攞到好埋去睇嘅時候，你會見到有唔少嘅瑕疵啊。咁但係呢個亦都係 3D 打印技術嘅一個缺陷嚟嘅。成個 figure 嘅造型咧，我有上網比對過嘅。今次比起上次 Age of Ultron 咧嗰隻嘅 Captain America。
係少一啲紅色嘅，所以我都覺得跟得即係7-8成咯。咁例如話好似呢一啲位啊，佢有係做到個造型出嚟嘅，但係就冇上色嘅呢啲，可能扣位啊，如果可以上翻銀色就更加好啦。後邊呢啲位係有上嘅喎，呢啲位有上嘅喎，咁但係即係呢一個位啊，或者某一啲嘅扣位啊，呢一啲位啊，其實都可以上翻銀色就更加好啦。不過而家我都收貨嘅，反而講比例嘅話咧，嗱，今次有好多人就話佢隻手係太短嘅。嗱，我個人認為係咁。如果你真係將啲手腳咧係即係縮到最埋嘅話咧，即係想遮晒啲關節嘅話，望落去咧係略嫌短嘅。即係美國隊長同埋條頸咧都好似縮咗入去咁樣嘅。如果你真係想望落去自然啲嘅話咧，某程度你係要拉開少少個關節，令到隻手咧耷低少少。其實嗱，如果你咁樣嘅話咧，就會自然啲嘅。咁當然你隻手嘅關節就要揾辦法遮一遮佢啦，又要係有啲技巧嘅，我覺得嗱咁樣望嘅話就會好少少咯，即係會隻手會長翻少少，因為正常隻手應該要起碼長多半個拳頭位度咯。我諗佢個頭咧有兩個關節嘅，咁一個咧就係個頭同埋條頸啦，有個關節啦。咁另外頸同埋心口咧又有另外一個關節嘅，咁所以咧當佢喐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喐下面之餘咧，喐埋上面嘅關節，佢就可以咁樣扭啦。向上望咧，最多就可以望到咁嘅啫，你唔好 expect 佢可以望到好高。耷低頭咧，佢可以耷到咁低嘅啫。當你要換頭嘅話咧，就要掹下面啦，掹咗個頭之後，你就會見到呢個關節，咁就可以套上嗰邊嗰個頭咧，就套翻落去就可以啦。咁手嘅關節啦，呢個肩胛咧係可以反起嘅。手呢度咧，膊頭位有個關節，喺呢一度入面咧亦都有個關節可以拉出嚟，等佢隻手咧個活動範圍可以大少少啦。咁拎起咗之後咧，喺手臂呢一個位置咧，佢有個關節可以轉嘅。呢一個手踭呢個位置度咧，又有個關節啦。可以屈到90度多少少啦，又未至於可以完全屈到上去嘅。咁跟住咧就係手腕呢個關節位啦。手腕咧呢個關節亦都可以扭啦，咁亦都係個波 joint 嚟嘅。咁換拳頭可以就咁掹出嚟就可以換拳頭啦。基本上左右手一樣嘅。我唔知你哋嗰隻係咪，我嗰隻美國隊長咧喺左手咧佢就可以拍落嚟多啲喎，但我右手咧嗱。你見唔見到啊？唔知點解咧，我隻美國隊長咧左手係可以垂直落嚟多啲嘅，但係右手咧就唔得嘅喎，即係佢相對地係一定要提高少少。咁啊，你話翻俾我知啦，如果你哋有買嘅話，我唔知係我呢一隻嘅問題啊，定係隻隻都係咁嘅咧？心口位置啦，心口位置呢一度咧有個關節嘅，心口同嗰個腹部可以向上向下扭，左右都可以扭到嘅。可以扭得幾大幅度下添嘅，入面個關節會嗒聲嘅。我初扭嘅時候，因為都幾實，我驚咬斷嘅，但係後尾扭下又覺得冇問題喎。咁腰咧同埋下邊褲呢個位置咧都有個關節，但係呢個關節咧因為礙於佢嗰個身形，你知係幾 fit 㗎啦嚇，咁所以扭嘅幅度咧又唔係話真係好大啊，好少嘅啫。咁但係上下都可以嘅，咁所以咧佢烏低嘅時候都可以烏到咁低，惡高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惡到咁高嘅。OK， 好啦，咁腳嘅關節啦，大髀呢度咧有一個關節可以擘大亦都可以轉嘅，踢前後邊咧就唔好 expect 可以踢得好厚啦，向前發係可以發得幾大嘅，一字馬唔可以做到一字馬，咁但係都盡量做到個八字馬啦。膝頭哥可以咁樣屈到又係咧90度多少少，腳踭呢一對啦有個關節咧可以令到佢貼地更加好嘅，咁向前向後同埋咧有腳趾嘅關節㗎。今次呢一隻嘅美國隊長咧，其實我自己算係幾滿意嘅，我幾中意呢一隻美國隊長嘅。而家我見到出邊賣緊啊，好似340蚊咧都有交易㗎啦。咁我唔知之後個價位會唔會高啊？唔記得咗添，頭先咪講過話喺呢個背脊後面咧，呢一塊咧其實可以搣出嚟嘅，搣出嚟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吉頭先我咪話咧加喺背脊嗰個件啊，加翻落去，咁就可以將嗰個盾牌咧就
就釘喺呢一度啦。咁但係記得啊，呢一粒嘢咧係好容易唔見嘅。咁所以咧玩嘅時候要超級小心。以300零蚊一隻嘅 figure 嚟講嘅話咧，雖然配件唔算話好多，咁但係我都覺得 OK，我收貨嘅。咁當然我最失望咧，原來反而唔係個面相喎。雖然之前睇官圖咧，就好多人就覺得喂個面好似同個身形好似唔係好夾啊，會唔會太長啊？咁但係而家睇到實物之後咧，我覺得最令我介意嘅咧，反而唔係個樣，而係佢個身嘅比例，頸短啊、手短啊、身長啊，腳就肯定係長噶啦，好美型嘅，其實好即係修長啊，成個figure 嘅比例。係啦，咁啊開呢隻玩具咧，開到呢一度啦，轉頭咧再放啲相俾大家睇下啦嚇。拜拜。